圍遊又係我小魚啦。上一次爹哋媽咪去咗，自己去咗泰國唔帶我，今次終於到我去旅行啦。我哋今次去嘅就係台灣嘅高雄啊。呢係宏遠大飯店，係一個賽車主題嘅酒店嚟㗎。有架小型賽車，呢度係食早餐嘅地方，跟住有啲賽車嘅佈置。呢個就係登記入住嘅地方啦。遊戲室度，仲有波波池，但係小魚應該唔夠玩啊！呢啲 check in 完未有房攞，我哋就去咗隔離嘅 Outlet 行街同埋食嘢。咁都俾你發現到個 Spider-Man。好勁啊！金色嘅個依家賣咩㗎？係買電影嗰啲周邊商品。哇！跟住行到 food court 啦，好多嘢食。睇下食咩先？我哋晏晝媽咪食麻辣牛，呢個係麻辣豬，而我就食牛同埋飯係成有 set 嚟㗎。但係你食晒啲飯啊！家姐就食晒成個牛肉飯啊！佢好推介呢個牛肉湯，話非常之好味。大魚就去咗 shopping，細魚又冇興趣。好彩有間湯姆熊歡樂世界，入去睇下咩玩先。咁大嚿塞落嚿機度，都唔知爬唔爬得翻出嚟。你睇下呢個人，嗨，你出唔出得翻嚟㗎？好，小魚賽車手今次嚟挑戰台灣嘅選手。小魚 room tour 啊！我哋今日住嘅係賽車主題嘅酒店房啊！一入嚟門口轉左，我哋就會見到一個藍色加粉紅色嘅牆，然之後呢度就係我哋嘅廁所啦，仲有個企缸，跟住呢度就係兩張單人床。仲有好靚嘅賽車啊！呢度有一張台，同埋擺放行李嘅地方。出面個景係個火車站嚟㗎。喺酒店沿住側邊行過嚟，就嚟到樂園㗎啦！等我睇下有咩玩先。準備好未，小魚？準備好啊！耶！好。第一個玩嘅係漂移高手，好，來幫我保持好安全距離後，來小心好，不要彎道超車後，來不要彎道超車後。好，跟住第二個遊戲啦，呢個係揸個好似越野車咁嘅。望住前面，哇！生死時速一樣啊！而家大劑啊，到我啊！望住係直行頭先留得，係啊！俾油，好，繼續回正。你感覺到個車係直線㗎嘛？好啦，唔好扭住啊！而家太偏啦，好，玩完頭先個生死時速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去玩呢個的搭電車啦。小魚，電車司機，陣間我哋就靠你啦。有買保險就安全。買咗㗎啦，請你安全咁樣帶我翻嚟呢個地方就 OK 嘅。
好，那我们拉杆向下压就往前向上停止，旁边按钮都是可以做按压的。等下出发不要停下来，放位置往前开就可以了。好，我淨係聽到後面個聲音，往前開就可以了。依照时间价签，中途停车的话，将无法依表定时间抵达。4km 行咗4km。 4km 啊喂，亡命電車高喎大佬。有落啊司機！刚刚过杜奇拉驾驶学校车站，过吗？哇！呢、個玩好耐㗎，呢、個底玩啊，上的预计兜成個圈嘅。预计时间。都安全嘅，因為有路軌啊嘛。坐完呢個瘋狂電車之後呢，而家就去玩呢個小孩漂移車啦。漂移車手準備好未啊？我要揸警車。你唔好撞到我哋啊！撞到罰錢啊！待会一次踩一个，方向盘上面两颗按钮不要按到，手机跟相机不可以拿出来拍照跟录影，手机跟相。冇得揸都扮下嘢啊！爹哋話學唔成書都要學翻門手藝，我今日就要嚟揸吊臂啊！小魚，你為咗去旅行要出嚟打工賺錢啊！哇，揸吊臂添，加油啊！耶！You got it, man！ 好勁啊！揈甩佢得唔得啊？試下，揈甩佢。玩完之後，我哋就嚟咗瑞豐夜市度玩啊！同埋食飯，睇下食咩先。爸爸即刻帶我哋嚟咗上次食完覺得超級好味嘅天使雞扒食嘢啊！超肚餓啊！試埋隔離呢個地瓜球。點啊？呢個鹽酥菇好唔 OK 啊？好味好味。天使雞扒出品鹽酥菇好味啊？點啊？天使雞扒 O 唔 OK 啊？好好味。係咪㗎？哇哦，厲害厲害啊！哇！台灣嘅戰車啊！我哋會由高雄去到台北，再去到宜蘭㗎。呢間鋪頭係賣一啲好有特色嘅瓷器㗎，因為家姐好想嚟，所以我哋特登過嚟。同埋好特別咧，佢入去係要除鞋㗎嚇，咁所以咧我哋要換咗對拖鞋嘅先入得去。我睇佢哋有啲咩先。係整熊仔嘅鋪頭嚟㗎。佢可以揀個熊仔，跟住咧就幫佢着衫，仲有唔同嘅配件。好啦，終於揀完啦，呢位隊友。那等下可以帮我们裁这个板子哦，对，然後另外就會封起來這樣子。那你裁的時候，你可以捏捏看那個哇，好認真㗎，好似個初生嘅 BB 咁樣，要幫佢綁。336。那身高你可以幫我拉這個，然後來量一下哦，看它有多高。佢出世紙啊！午餐我哋去咗食錦田焗鋪飯啊！細路，你又未拍片又開始食啦？
點啊？你覺得？肉燥飯幾好，鹹度適中。你試咗呢個滷水未啊？味你試，我哋加咗青菜，個青菜都幾好味。同埋佢個套餐咧係有魚肉湯嘅。我哋由市中心揸咗大約半個鐘頭車就嚟到呢度啦。你估下我哋睇咩咧？唔係動物園啦。呢個成個體育場咁嘅嘢，大家估係咩咧？就係去呢度啦。呢度係咩嚟啊？我都唔知先。興唔興奮？好多北京嘅興奮。大家睇下，一上到嚟二樓幾壯觀。係一個好大嘅飛機庫啊！擺咗好多以前嘅戰機，同埋中間有架民航客機添。跟住入到呢個參觀房，哇！炸彈嚟喎，全部。應該係冇晒嚟㗎。同埋有好多戰機嘅模型。好，從另外一個角度睇下先。哇！小魚嚟到呢度勁開心啊，因為佢中意睇飛機嘛。阿魚啊，喂，老友，你扮咩啊？要揸戰機啦！哦。哇，cool！咁多位行業相機咯。臨走仲有賣紀念品嘅鋪頭，訪問下呢位人士，先生，你覺得呢度值唔值得嚟啊？值得，好值得，非常好值得，但係好熱喎，冇冷氣。冇所謂。冇所謂啊，呢度冇所謂嘅。係啊。OK，滿意係嘛？對於呢個行程，諗住俾幾多小費我啊？冇。噔噔，轉眼間我已經嚟到台中啦。你知唔知呢度喺邊度啊？唔知啊。呢度就係一中街夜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揾下食咩啦。哇！可能係我哋肚餓啦。唉，坐咗咁耐車，間間都覺得好香啊。所以我哋諗住去食鐵板燒。我哋今日嘅晚餐就係食本岩鐵板燒啦。等我試完為大家睇下好唔好食先。你係最威啦，小魚！你個餐又有魚，又有牛，又有豬，邊個最好食啊？而家暫時個魚最好食。哦，好啦，你陣間試埋個牛啊！同埋個菜都好推介。OK 啊！你睇熱喎嚇。跟住就到小魚期待咗好耐嘅雞腿肉啦。小魚雞腿肉嚟緊啦！你咁快食晒啲飯？未王大人，雞扒得唔得啊？外脆內軟，非常之好味，個皮係非常之酥脆。It is very good. Really？ 我哋俾個 like 個時機先。生嘅蝦，煮熟緊嘅蝦，煮熟咗搣咗嘅蝦，最後就係俾人烤咗嘅蝦，煮燶咗。然之後就呢個就係我哋喺台中住嘅酒店塔木德酒店啦。我哋一入門口行入嚟，就係一個都幾大嘅廁所，有洗手盆、高科技馬桶，仲有個都幾大嘅浴缸。
就係電視擺行李嘅地方，同埋一張好長嘅台。然之後就係我哋嘅2張單人床啦。呢度有個茶几同埋一張凳，出面個景都係街景。